Cheers to Kiana. Welcome to Blockchain. 係時候今日要開始同大家品酒啦。咁今日會介紹嘅呢就係 Deadlock Tequila。呢個係咪好得意呢個樽？大家唔好以為佢有一個可怕嘅故事，其實後面呢都有一個好神聖嘅故仔嘅。不過品酒之前都要做翻啲正經嘢。首先同大家講一講今期嘅 Crypto News 啦。其實今次想分享嘅呢，就係比特幣喺疫情情況下受到啲乜嘢影響呢？根據巴倫州行 Barron's 採訪歐洲研究中心嘅時候，我哋知道新冠疫情係推助咗整個比特幣今年大幅咁樣增長嘅。上次有介紹過穩定幣嘅增長啦。其實今次嘅情況呢，就好似19世紀喺歐洲爆發咗黑死病咁樣，加速咗貨幣成為支付方式，令到支付方式開始轉向咗現金經濟，加速咗現代社會同埋商業經濟嘅發展㗎。而今次嘅疫情呢，亦都同時間係加速咗整個比特幣作為數字資產，令到更加多人去接受同埋交易。普遍嚟講呢，大家可以稱佢為 Digital Gold 數字黃金。幾乎每一個月都會有主流投資界嘅一啲公司啦，又或者重要人物開始發表聲明，就話會認真對待比特幣嘅。未來我哋會睇到機構採用比特幣嘅情況呢，係會進一步咁樣加速啦。咁樣呢，亦都係令到散戶對比特幣嘅信心增加咗好多，係非常重要嘅一環。我哋同大家回顧翻當時比特幣超過15000蚊美金嘅時候，已經有講過，咁樣只不過係世界上嘅富翁們集資喺佢哋嘅資產組合面持有0.2% 比特幣，佢嘅價格已經可以被推到15000蚊。而今日大家見到都一路喺2萬樓下，18000、19000咁樣上上落落嘅。咁大家試諗下，如果今年或者下年2021年前，只要呢一班嘅大富翁 billionaires、millionaires， 佢哋嘅資產組合面有1% 係比特幣嘅話，只係1% 啫，比特幣嘅價格已經可以去到75000美金。咁隨住比特幣作為新嘅資產形式喺多元化嘅投資組合入面佔有住越嚟越重要嘅地位呢，上漲嘅空間仲係好大嘅。好，Crypto News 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係時候就要到我哋嘅品酒環節啦。開酒之前，首先同大家介紹下呢個 Caha Blanco Tequila 背後嘅故事先。其實 KAH 佢喺 Mayan 嘅語言入面解釋為 life 咁嘅意思，咁喺古代大家就會將 KH 等於 life 生命。咁本身呢，佢呢一個 Day of Dead 喺 Mexico 呢，咁就係一個連續幾日嘅一個慶祝活動啦。咁我諗個情況都好似香港人清明節咁樣。咁由10月31號呢，就會係佢哋有個活動啦，就會請翻啲過世嘅小朋友啦嚟到人間咁樣嘅。咁11月1號呢，就會輪到All Saints Day 呢，就會係 Adult Spirit， 就會邀請翻啲成人嘅 spirit 啦嚟到人間。咁去到11月2號呢，就係 All Souls Day， 咁就大家都會話紀念翻自己嘅親人啊、朋友啊咁樣，希望可以同佢哋一年有一次嘅聚會。咁我覺得都幾特別。其實佢同我哋中國人都有一啲共同之處，咁都係想悼念翻自己嘅親人同埋 family， 咁希望佢哋可以獲得永生，咁都係一種紀念嘅方式啦。所以我哋今次都可以試下佢呢個 tequila 本身有咩特別。平時我都唔係好飲 tequila shot 嘅，可能年紀大啦已經唔可以飲 shot 啦。但係我諗呢個背後嘅故事都值得大家去知道下，係啦。咁我等我開下呢支先。好啦，唔好話你哋好期待啊，其實我都好期待呢個開酒儀式㗎。咁都講咗啦，我會揀呢隻酒都係因為佢最後面嘅故事都幾，即係有陣時飲酒呢，你飲得多呢，當你覺得都差唔多嘅時候，可能都會揀啲得意啲嘅嚟試下啦。又或者你飲完會記得個故事呢，都係一種好特別嘅嘗試。好，呢個係第一支。哇，我已經聞到好濃嘅酒精味道。嗱，第一杯呢就
同大家試咗一個 straight up shot 先。咁我仲特登去揾咗隻杯呢，都係骷髏骨頭杯。咁我哋試下飲 shot， 係咪好襯呢？佢哋，你睇一個，係啦，試一試先，甜甜地，其實都幾順口入口。呢一隻 Tequila 呢，聞落會幾有草藥味，咁似啲山草藥嗰啲，有啲好濃嘅少少藥材味啦。咁唔使講噶啦，一定會有個 Tequila 個名叫咩？龍舌蘭就一定噶啦，呢啲我唔使講你都會知噶啦。同埋我諗聞落同飲落有啲唔同嘅就係、聞落其實我仲覺得有啲 nuts 添，飲落呢，佢反而係純啲嘅，比較都舒服，飲得舒服，都幾奇怪，唔係好 Tequila，就咁飲都幾好飲。好多尤其是女仔啦，或者男仔都唔會特別中意飲 Tequila 啦。咁除咗真係好American， 有啲會中意。不過呢一個呢，我諗係就算當係一個 decoration 喺屋企，都會象徵住一種意義。我都覺得可以，大家值得嘗試。Cheers！如果你哋都中意飲酒，而又有好多酒友嘅話呢，like、share and subscribe my channel。Cheers！